我係黃宗保，我係一個專業社工。過去30年咧，我都係協助一啲精神復原嘅朋友同埋佢哋嘅家屬去融入翻社區。喜怒哀樂其實咧都係一啲信號，話緊俾我哋聽咧，原來我哋有唔同嘅需要。例如我哋好開心嘅時候，我哋都好想同我哋身邊嘅人去分享。當我哋覺得好擔心、好憂傷嘅時候咧，我哋都可能咧想有人同我哋分擔情緒咧，就好似我哋嘅身體信號一樣。譬如咧，當我哋隻手掂到啲火，我哋會縮，因為咧啲火咧令到我哋痛。當我哋覺得好攰嘅時候，我哋需要休息。其實情緒咧就係話緊俾我哋聽，其實我哋內在、我哋心理上邊有唔同嘅需要。咁所以咧，我都鼓勵大家，如果可以多啲了解自己嘅情緒，從而咧讓到我哋可以咧多啲了解到，其實我哋需要緊啲乜嘢。當我哋由年青到再去踏入中年，甚至踏入到老年嘅時候咧，我哋啲身體變化咧都會帶俾我哋有可能唔同嘅情緒。當我哋去到中年嘅時候，我哋都可能會面對一啲關係上面嘅轉變，例如佢哋面對婚姻上面嘅一啲危機啦，或者有啲家人嘅離開啦。當仔女越嚟越大個離巢，呢啲關係嘅轉變咧，都影響緊我哋嘅情緒，令到我哋咧可能有哀傷啦，或者有唔同嘅情緒嘅焦慮啦，同埋抑鬱嘅狀況出現嘅。都鼓勵大家，如果面對呢啲咁嘅情緒嘅時候，都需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去幫手啦，從而咧去解決到自己呢方面嘅情緒嘅困擾咁樣。人與人關係咧，最基本咧就係平時日常嗰時咧嗰個接觸。透過呢啲接觸咧，我哋留意到佢哋會唔會有啲嘅轉變？可能你個屋企人或者你嘅朋友以往好健談嘅，就係發覺最近佢好少出聲，成日匿埋自己。佢平時咧就好瞓得嘅。但係而家咧，你見佢好夜都瞓唔到。其實個轉變咧，都係話緊俾我哋聽一啲嘅信號，可能佢係面對緊一啲困難。鼓勵大家咧，不妨係多啲去關心我哋身邊嘅，無論家人又好、朋友又好，或者同事都好。我哋多啲聆聽佢哋嘅需要，明白佢哋嘅感受。講每個人嗰個步伐有唔同，有啲人咧真係你問佢，佢就好願意同你分享。但係有啲人咧真係嘅，可能佢係都要慢熱啲啦。我諗我哋俾多啲空間，俾多啲時間，係可以讓到人咧佢感覺到更加安全，更加願意去將佢內心嘅啲感受同人分享嘅。有時朋友或者家人咧未必需要聽我哋一啲咩意見，反而我諗我哋陪伴喺佢嘅身邊，願意同佢哋一齊同行。我諗嗰樣嘢咧對佢哋嚟講係一個更加大嘅鼓勵嚟嘅。過往嘅一啲工作經驗裏邊咧，我見到好多朋友咧，佢哋都係好容易咧同人哋比較。當我哋如果同人比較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就會睇到自己一啲好唔好嘅地方。好緊要咧就係我哋學習去揾到自己有啲咩地方係長處啦，自己做得好嘅地方啦，從而咧當中我哋可以發揮嘅時候咧，個人會開心啲，亦都有更加有信心去面對前面嘅路。過往工作裏邊咧，我哋都睇到好多一啲有情緒困擾嘅朋友咧，佢哋唔係好識得點樣去愛惜自己。咁我諗呢樣嘢，我諗對我哋每個人都好重要嘅。愛惜自己最緊要咧就係從了解自己嘅需要開始，去關心翻自己嘅情緒。去揾人傾訴，例如我哋可以食一啲我哋自己中意食嘅嘢啦，可以保持一啲好嘅身體作息啦，定時做運動啊，足夠嘅睡眠啊，建立一個好嘅人際網絡。因為我諗人係需要同朋友相處嘅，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有人喺我身邊去支持、關心我哋。呢啲係一啲最可以愛惜自己嘅方法。當一個精神病康復者，如果佢有情緒困擾或者有精神困擾嘅時候，我會邀請另一位嘅成功復原嘅朋友，去同佢一齊去分享翻佢嗰個復原經驗，讓佢可以睇到咧，即使佢面對緊佢患病呢個嘅困難，經過咗一番嘅努力同埋治療嘅時候咧，佢係可以成功復原嘅，從而咧令到帶翻嚟俾佢睇到咧，其實復原咧係有一個希望嘅。過去30幾年嚟講咧，我諗一定有起有落嘅。我哋嘅復原朋友咧喺當中咧，佢哋真係有成長，亦都有進步，亦都見到咧社會大眾咧對精神病嘅復原人士個接納咧，亦都比起30年前係進步咗好多嘅。而家係多咗人願意主動去求助，特別係好多一啲自己有情緒困擾啊，無論係焦慮或者抑鬱嘅人，我哋亦都可以主動
去早啲去幫助佢去接受治療。咁呢個咧，其實我諗係一個好鼓舞嘅，亦都證明咗過去我哋做好多一啲唔同嘅社區教育工作，得到好多成效，亦都鼓勵咗我繼續去服務精神病嘅復原人士。我諗精神病咧好容易俾人哋咧覺得冇希望，或者咧覺得佢對社會咧係冇貢獻。我想分享一啲嘅個案嘅經驗。我身邊其實有啲嘅同事咧，都係咧以往一啲嘅復原嘅朋友。佢哋咧開頭咧可能係一個朋輩專門工作員，但後尾咧佢甚至咧讀埋社工，成為咗我哋社工嘅同事。我哋可以帶得到俾社區或者懷疑緊自己係咪有情緒或者精神困擾嘅人士一個希望。就我諗我哋每個人咧其實都有情緒困擾嘅機會嘅。過往都有好多研究指出咧，香港7個裏邊咧可能已經有1個人咧，佢有唔同程度嘅情緒或者精神困擾。我哋希望大家都用一個關愛嘅心，與我哋有情緒或者精神困擾嘅朋友一齊去同行。我諗同行呢樣嘢好重要嘅，因為我諗每個人喺人生裏邊有唔同程度上邊困難咧或者經歷。我諗如果有個人與我哋一齊同行，我哋就會覺得我哋唔會孤單，我哋都有一個陪伴者可以陪伴我哋一齊去上路。同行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